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無水蒸魚。咁我呢度有一條鱸魚啦，350克，我買咗3英鎊，街市咧就買10英鎊4條，咁我就要1條啦，3英鎊。另外有啲葱啦、薑同埋紅辣椒嘅，紅辣椒咧我嚟裝飾嘅，如果冇可以唔落。隻手嘅皮膚咧越嚟越差，幾乎所有咧要掂水嘅嘢咧，我都要戴手套。我呢個咧係凍滾水嚟嘅，咁你可以擺啲薑絲落去浸住。洗魚嗰陣時咧，要小心佢嗰啲刺會拮到。咁呢個腮咧要去乾淨啦，個肚呢個位置咧要解開佢，洗乾淨嗰啲血水。條魚洗乾淨之後吸乾水，咁唔好忘記個肚咧都要吸乾。咁我哋咧響蒸呢條魚之前咧就俾少少鹽落去。少少得噶啦，好啦，咁我哋可以攞去蒸。咁呢個 pan 咧，我就抹咗少少油嘅，咁我哋俾啲薑響底。我哋開始咧就先用大火先，咁煮到佢見到有水珠咧，我哋就轉用中小火煮佢6分鐘。嗱，而家見到個鑊蓋咧開始有啲水珠啦，咁我哋就煮佢6分鐘，轉用中小火。我呢條魚咧係半斤多少少啦。咁就用6分鐘啦。如果你個魚大咧，係要加多少少時間嘅。咁依家咧就夠鐘啦。咁我哋熄火，焗佢3分鐘。試一試個魚熟未？咁喺最厚嘅地方吉一吉落去，嗱，呢個輕易穿透係熟噶啦。
咁我哋鋪少少薑絲啦，喺面啦，葱絲，少少紅椒絲，咁啊淋翻少少滾油落去，俾少少蒸魚豉油落個鍋嗰度。再響側邊嗰個淋入去。